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錢包嘅故事。原來點樣放錢咧，都係一種學問嚟嘅。如果大家咧都想財源滾滾，一定要聽到最後。認識我嘅朋友都知道我非常好學，除咗自己鑽研數字呢門學術外，我仲會學一啲其他門派嘅心得。因為呢個世界上你唔知道嘅事情，實在比知道嘅太多太多啦。有一次，我同幾個福主一齊去大陸拜訪一位奇門嘅老師，因為喺大陸嘅關係啦，大家咧多數都係用電子錢包。簡單啲嚟講，佢哋係得部電話，冇帶銀包嘅。咁基本上就係得我哋幾個香港人有銀包呢樣嘢啦。佢就叫我哋拎晒個銀包出嚟，咁我就直接攞埋個銀包走出去做演示，就係我手上呢個銀包啦。老師一打開就拎晒我所有嘅港幣出嚟睇咗一轉，咁主要咧就係睇我擺錢嘅方向啦。就問我曉嵐，你係咪支出比收入多啊？我話唔係喎，老師都可以喎。咁我就同老師講，老師你係咪未睇埋我另外一邊？因為我港幣同人民幣咧係分開擺嘅。咁佢睇完之後咧，大概就明白咗。如果紙幣嘅人頭方向咧向錢包多，就係收入比支出多。咁由於我恩師咧俾咗一沓嘅種子人民幣我咧，我全部都係個頭向下插落個銀包度嘅。咁我港幣的確係人頭向上嘅比較多，所以實際嘅情況係我一般係收人民幣多過港幣嘅。自此之後，我都唔理佢係人民幣定係港幣，我全部都會排得整整齊齊，全部人頭向下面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同錢包嘅故事啦。如果你哋都想身邊嘅人一齊財源滾滾，轉發俾3個好朋友，喺下面留言3新萬物，點讚收藏關注我，我係曉嵐老師。